學生組別女子比基尼賽嘅冠亞軍，掌聲送俾佢。好啦，大家再嗌一嗌嚟聽下，冠軍係67定66啊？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咧就會公布呢個組別嘅亞軍得主，我哋恭喜晒係嚟自66號嘅黃思齊，恭喜晒，你係成為我哋呢個組別嘅亞軍。換言之，冠軍係屬於67號嘅黃希彤。咁稍後啦，我哋將會係頒發我哋嘅獎牌同埋獎座。而家先有請莊生為我哋頒發亞軍呢個嘅獎牌獎座先。跟住有請兩位可以望住鏡頭影張相，恭喜晒66號嘅黃思齊得我哋呢個組別嘅亞軍。之後有請你都可以喺旁邊留步啊，我哋稍後影翻張大合照。好，恭喜晒！恭喜晒你！之後我哋用掌聲去祝賀大學生組別女子比基尼賽冠軍嘅得主，係嚟自67號嘅黃希彤。恭喜晒黃希彤獲得我哋呢個嘅組別嘅冠軍。嚟到再一次去多謝我哋嘅贊助商元富信貸有限公司贊助4條9足金嘅獎座獎牌。我哋有請兩位望住鏡頭影張相。恭喜晒67號嘅選手，之後有請連同埋66號嘅選手啦，我哋一齊影翻張大合照。有請大家嘅獎座啦，可以放低喺地上先啊！獎座可以放低地上，係啦，大家嘅獎座放喺地上啦，咁我哋可以一齊高舉雙手啊，擺出勝利嘅 pose。好，大家一齊望住鏡頭影張相，恭喜晒兩位！恭喜晒亞軍嘅得主66號，亦都唔該晒頒獎嘉賓莊生，有請兩位可以係去到後台或者係移步會座，我哋有請冠軍嘅得主黃希彤可以留步啊，擺一個你嘅勝利嘅姿勢，望住鏡頭影張相啊，恭喜晒你！好，一齊望住鏡頭，恭喜晒！大學生組別女子比基尼賽冠軍得主67號嘅黃希彤，恭喜晒你！好，可以去到後台休息啦，恭喜晒你！咁我哋欣賞完呢個女子比基尼組別之後啦，我哋就會去